咁啊，同阿 Thomas 傾傾嗰啲科網股嘅情況。咁啊，上星期五內地有政策出台啦，咁啊，即係頗影響呢個美團嘅。咁啊，股價當日就跌咗啦。琴日輪到騰訊啦，咁啊有幾則消息嘅，咁啊同大家即係簡單報導一下啦。咁啊，內媒星期一就引述不具名嘅遊戲公司消息人士話啦，遊戲公司今年內咧都唔會獲發新版號嘅，同埋聲稱其實業界咧喺農曆新年前咧就已經知道呢個消息嘅。咁另一方面啊，就係由三大電信商啦，同埋華為等組成嘅叫做中國移動通信聯合會元宇宙產業委員會就發布了一個文件，就叫《元宇宙產業自律公約》，就提出元宇宙業務應該立足服務實體經濟，堅決抵制利用元宇宙熱點概念就進行一個資本炒作，避免形成市場泡沫樣的。即係受到這兩個消息影響，其實騰訊昨天就跌了 5%， 穿了450元，同埋其他科網相關股份好像是 B 站、網易和快手都要向下。其實你怎樣分析呢今次這兩個政策對騰訊的影響？咁咁呢個影響性比較大一啲呢都係呢關於嗰個嘅遊戲嘅版號啦，咁樣咁就之前都曾經試過兩次嘅，即係由2018年去到依家嘅時候啦，咁即係連埋今次嚟講呢就會叫做係一個第三次啦。即係每一次呢相關嘅消息呢市場呢都會認為呢對於騰訊嗰個嘅未來嘅收入啊，或者呢係嗰個盈利增長呢都會係帶嚟一個嘅負面影響，所以呢就傾向上係一個嘅受壓嘅狀況喺度。暫時去睇嘅時候呢，咁騰訊咧本身個股價咧之前就維持咗喺咧呢一個嘅450-500之間嘅橫行區，而家咧就跌咗落嚟咧係低一級嘅橫行區咧，就係咧喺咧400-450之間啦。咁啊咧，所以現階段去睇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咧400呢一個位咧會唔會有一個嘅支持度喺度咁樣。咁啊咧，至於咧元宇宙嗰一個嘅消息咧，咁就要去留意翻咧，其實咧喺嗰一個嘅字眼方面咧，咁就咧唔係講。講緊咧係咧直接係打壓呢一個嘅元宇宙嘅產業啦，咁啊咧似乎咧喺嗰個文字上咧都係咧傾向咧係鼓勵咧元宇宙嗰個發展，不過咧就係咧要配合翻咧嗰一個嘅實體經濟嗰一個嘅步伐咯，而唔係咧係一啲嘅股份咧係純粹咧係打住一個嘅概念股嘅旗號咧作為一個嘅炒作嘅時候咧呢一。對類型的股份相對上的影響就會比較大一些，所以就現階段去看的時候，即你說無論是 B 站或者是這個快手受壓的時候，相對上來說傾向就是受這個版號的消息影響就會比較大一些。我相信就關於剛才說的短視頻或者是一些手遊的股份，短期來說都是傾向會有一個沽壓在這裡。係咯，咁譬如嚟緊，即係之前咧上年嘅時候，其實個政策出台咧就一步步嘅，真係一出咧就即係幾間公司咧都會即係受到影響。其實你覺得今次咧係咪真係網信辦好似過完年啦？政策會唔會短期內都會即係比較頻密咁出台？同埋你覺得好啦，呢一個階段你覺得譬如騰訊都會受壓咁樣啦？咁你覺得係一個吸納嘅時機啊，定係話即係暫時投資者都應該避一避開啦？咁咧就要留意翻到底係咧從一個嘅短線咧，定還是係一個嘅中長線方面部署啦咁啊。咁就如果你話咧對應翻咧上年嘅高位咧，就係咧喺咧700樓上嘅時候咧，去到依家咧就咧400多元咧，都已經咧有咧唔少幅度嘅調整。咁變咗咧就對一個嘅中長線嘅投資嚟講咧，其實咧都係咧屬於一個吸納嘅時機，因為咧暫時去睇嘅時候。400元的支持都是比較大，咁變咗咧就咧現時咧去睇嘅時候，可能大概由430元落到去400元嘅時候咧，咁嗰個嘅下行空間咧都唔到一成嘅時候咧，咁就咧個對於一個中長線投資咧個風險就唔係咁大咯。咁但係咧就係作為一個嘅短線嘅部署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就係咧博咧可以係攬到底嘅狀況啦。咁就如果咧你話咧現階段去入，仍然咧會有一個嘅捱價嘅風險嘅時候咧，咁相對上咧就咧未必係咁適合咯。咁啊咧變咗，如果你話對於一啲嘅短線嘅投資者，可能咧等個股價咧開始會有一個嘅轉定嘅跡象啦，或者似乎咧就咧開始係回升咧，譬如咧係喺翻咧410元嗰啲位咧，就已經係有呢一個買盤開始吸納嘅時候咧，咁嗰個時間先部署入市咧，就會比較上安全一啲。即係 Thomas 嘅講法都係話，即使博反彈嘅，即係而家都未係一個好嘅時機，可唔可以咁解讀咧？暫時會係嘅，因為咧都頭先都有講到啦，咁就外圍嗰個局勢咧都係不穩嘅時候咧，呢一個因素咧就對於咧大嘅恆指嘅權重股咧，即係其中係騰訊嚟講咧，都會係咧今日受壓嘅機會咧比較上係大一啲，咁啊咧變咗咧睇定啲先入市會比較上安全啊。